咁你又佢又照報，你又照傻，你又照信，佢講咩你又照信，咁啊，你有冇猶豫過？咁佢可能呃你嘅咧，或者係假嘅咧，又話佢都唔肯定噶嘛。可能又好似我而家同個台咁一齊咁樣，為咗我拿到揾多少少錢啦，個台位收視率，咁咪仲呃你都咁簡單嘅，點解你冇猶豫過咧？即係我真係完全唔明，即係我覺得呢個世界而家好似係咩世界？呢個世界人哋話嘅世界咁，我哋就咁，我哋而家即係電視台影乜嘢，我哋睇乜嘢，報紙寫咩，我哋信乜嘢，啲偶像着咩衫，我哋又着咩衫，咁啊廣告話食咩咁，我哋買晒嗰啲嘢，就咁簡單嘅全部。即係就問話啫嘛，大家都唔用腦嘅，大家你總之你話咩我咪就係咩咯，即係叫人着牛仔褲，個個都着牛仔褲呢個世界，淨係得牛仔褲呢個世界，冇辦法㗎。咁你又話哦咁大佬咁我點知啊？我點知咩真定假？而家關我咩事啊？我睇你哋話咁我咪咁咯，咁係咁你可以咁講，你哋做傳媒㗎嘛大佬啊，咁你話我哋信晒㗎啦，咁你我坐屋企咁啊，一開就打咁你話咩？咁我哋信咩都講咩啫？我識鬼啊！咁又唔係喎，你有腦㗎嘛大佬，你就靠隻眼隻嘅耳仔嘅咩？聽完之後自己諗一諗先得㗎。我覺得係咁多嘢嘅啫，靠將來就咁多啦。